聽埋呢個先啊。喂，師兄你好。喂，你買嘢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。咪講鬼故係啊，你係咪有啊？親身經，好細個嘅，哇，親身經歷真係。而家冇乜印象，即係而家對嗰件事嘅恐懼感已經冇乜印象，但係對嗰件事入邊嘅 detail 嘢就好深刻。OK，講嚟聽下。嗰陣時好細個係嘛？係啊，嗰陣時幾多歲啊？誒小學生，小一小二。小學生都唔細㗎啦，有意識㗎啦，有思想㗎。咁你咪會去有嗰啲郊遊啊、旅行乜乜柒柒嘅。係。會帶你去 BBQ 嘅。係。好啦，小學嗰間小學嘅老師就帶咗我哋去個山頭度 BBQ 啦。咁我唔知點解就因為佢有得分嘅，你可以 BBQ 或者自己野餐。咁我就揀咗野餐。咁好快食完啦，啲嘢食就同啲 friend 周圍玩啦。咁咧自己突然間蕩失路走咗去一個唔知咩嘅地方。咁我度有個土堆啦。係。上邊咧有一樣嘢突咗出嚟嘅，咁我就好多手咁走咗埋去捉住佢啦。但係嗰日原來我最尾翻樓度係一隻手指嚟嘅。我屌你唔係真事啊嘛？知嘅，跟住好啦，翻到屋企啦，都不以為意嘅。但係第二日咧，由第二日開始，連續一個禮拜都係發同一個夢，冇斷過嘅。係。嗰個夢係每一次都一樣樣嘅。係。嗰個夢係點樣咧？你一瞓着啦，個夢就會喺一個山窿入邊，好似地鐵嗰啲隧道咁樣，但係乜嘢都冇地鐵，冇路軌，乜都冇嘅，純粹一條咁樣好長嘅隧道。係。咁咧係你唔嗰個夢裏邊，你唔知點解會喺嗰度啦，同埋乜嘢都冇啦。但係你會 feel 到後面一路有嘢係突然間越嚟越逼緊你嘅。係。咁我就會開始係咁跑，係咁跑，係咁跑啊！咁每一次咧，當俾後面嗰樣嘢捉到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醒咯。係。咁嗰個禮拜咧都係發同一個夢。咁咧每一次發完夢咧，成身都係濕晒嘅，個背脊都係濕鬼晒嘅。係。係啊，咁咧跟住同咗屋企人講啦。咁其實發夢之後咧，濕晒之後仲有啲咩咧？會變咗喺度聽嘢啊，所以你五官啊嘅嗰啲觀感全部都唔知變到好奇怪，聽嘢會聽到好大聲啊，睇嘢啲嘢會突然間越嚟越近又越嚟越遠啦。我唔知點解咩事嘅，跟住個身好重好重，連咗一個禮拜都輕微發燒。咁我阿媽帶咗我去問米啦，去咗唔知邊長洲定唔知邊度去問米，唔知咩嗰啲島南丫島問米。咁問完米咧，翻到嗰度咧，原來真係咧嗰度有一條無名死屍咧，就鬼魂係跟住我翻屋企，就一路纏繞住我嘅。咁就唔係啊，等先，但係你嗰單嘢，你最後有冇即係同人講，即係你要即係要報警攞翻我係咪？唉，我唔知點講啊。即係你見到條，即係有條死屍。手指啊！我唔係屍，總之手指啊，一隻手指啊，喺嗰個土堆度突出嚟。啲人可能覺得吹水，但係真事嚟嘅。係。係啊，咁咧係我記到今時今日，係一路以嚟都係有咁深印象。咁我仲要問完米啦，咁飲完啲，我仲記得屌你飲啲閪符水啊！飲撚咗屌你有冇6、7劑啊？嗰啲閪符水。係。係啊，飲撚完咧。就又真係冇事喎，唔撚係哇！係啊，真係即係之後就再冇咁嘅 situation 就發生過，就好撚奇怪咯。咁嗰陣時真係好撚驚，但係 so far 嗰單之後到而家都未人再撞鬼，一次都冇。喂，但係你最後係點樣知道嗰隻係手指啊？有印象噶嘛，係捉完之後，因為我唔係淨係得我嘅，有一個定2個朋友就一齊去嘅，咁佢哋都喺我身邊嘅，咁我係唯一一個衝埋去捉撚住碌嘢嘅。我屌！跟住之後你捉嗰下唔知嘅之後就發覺，係啊，跟住見到之後就2、3個一齊走，已經冇咩2、3個一齊走開啦。哇！咁啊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先知道賴撚咗嘢啦。嗰個感覺好撚奇怪嘅，嗰個感覺係發完夢啦，嗰個夢醒咗之後咧，
好撚唔舒服，成個人喺度轉下轉下，跟住又頭暈身興啊，又唔舒服啊，真係要走去迷飲完嗰啲閪符水先冇事啦。辛苦啊！屌，喂！但係你呢單嘢最後有冇上新聞先？有冇嘅？冇印象，係冇印象，唉。係啊，好啊，好。係啊，好撚癲！屌我嗰陣時，屌你嗰陣時，我細個已經係好撚耐以前啦，邊有都冇乜人 care 啦呢啲嘢。咁啊係，而家唔係，而家你我都唔知點講嘅，即係你嗱，除咗可能你細個啦，你小學唔知頭唔知路乜都唔講啦，冇人知。咁但係我諗你可能有啲行山人士隔2日或者2、3日最後會見到啊嘛，咁呢啲就可能會報警，跟住就會有人處理，跟住就上新聞。而家都有㗎，成日都有人上山又執到啲咩屍咩屍。係啊，就係呢啲咯，係啊，就少驚咯啲嘢。真係恐撚怖真係，哎呀屌！但係有一句又好笑嘅，又唔係。其實我覺得同鬼冇關嘅，但係就嚇親我身邊嗰個咯。好啊，你講。咁嗰陣時係去旅行啊，好撚柒鳩攰啊，即係係放工之後搭夜凌晨機去旅行，咁你個人好撚攰喎。咁咧第一晚休息嘅時候咧，去嗰間酒店啦，喺台灣嚟嘅。台灣嗰啲酒店有啲好撚平嗰啲咧，咪嗰啲好似啲工業大廈咁樣齊齊嗰啲好撚醜好兜踎嘅大廈裏面，會突然間有3、4層係做嗰啲細酒店啊嘛。咁我哋就 book 咗啦。咁咧上到去瞓啦。咁我係冇意識，我冇印象嘅。但係我身邊嗰個咧就同我講話，我夜晚突然間自己起身，坐起身，跟住佢同我講嘢。你有夢遊係嘛？佢同我講，我冇應佢。佢同我講翻嘢，佢同我講嘢，我冇應佢。跟住佢話我坐完起身啦，佢叫極我都唔應佢啦。跟住我突然間起身，就開咗酒店個房門，就出咗去個走廊度。佢唔知咩事，跟住佢話轉個頭，我翻入嚟嘅時候，我就同佢講冇事，瞓覺啦，瞓翻低就 O K 啦。但係我係零印象嘅，但係就嚇鳩到佢撲街啦。佢就覺得要黐撚線，做咩事突然間我夜晚3、4點，我側邊嗰個起身，跟住唔出聲，跟住走咗出嚟行翻嚟，講我冇事，瞓覺。但係我係零印象嘅。你係零印象嘅，我係零印象嘅。係，咁但係你知唔知自己有冇夢遊之類嗰啲嘢㗎？冇，係咁大個未試過。唔撚係我師兄。零印象嘅。你都棘喎咁樣，你只係舐個嘢喎咁樣係。我係零印象，唔係夢遊啊！夢遊點會一劑啊？但係我係零印象。但係佢就好撚大印象，佢就覺得好驚咯。唔係正常，如果你冇咩事嘅話，你呢啲。即係如果你唔係夢遊嘅話咧，你係我都唔知點講啊！你係零印象，我冇印象。你係俾嘢上身喎咁樣。我起身嗰下佢先同我講翻嘅，即係佢叫我起身啦，朝頭早8、9點起身啦，我好撚精神。但係佢就好撚攰，佢就同我講話佢問我你琴晚你知唔知起咗身？哇！知，跟住佢話你知唔知你突然間3、4點自己起身坐喺度坐5、6分鐘唔出聲，突然間行咗出去又翻入嚟，跟住話冇事啊，瞓翻覺。我唔撚知嗰啲。哇！你個 friend 都好大膽喎咁樣。如果假設我同梁少去旅行啦，撲街佢3、4點坐喺度5、6分鐘唔講嘢，跟住自己起身開門走出去，我呢個跟住我真係俾佢嚇撚死啦！我會打醒佢咯，我諗我會。屌啊！但我係冇印象，即係呢啲冇啦，就之後就冇再有呢，即係冇再其他啲特別事啊。就算我做酒店啊嗰啲都冇完全冇見過鬼，乜都冇。因為真得2單啫。你係做酒店嘅？係啊。做酒店應該大把貨喎。好鬼㗎！屌你老母酒店，呃鳩你哋啲傻閪啫嘛！唔係啊，我聽過係真係有㗎，好恐怖㗎！我以前咧，我讀書嘅時候咧，我係讀呢個應用科學㗎，我係讀呢個酒店管理㗎。跟住個阿 Sir 係同我講鬼故㗎，好撚恐怖㗎！冇屌你未人見過，零見啊！我同你講。屌，咪點都係有㗎，真係實有啊！酒店入住請敲門嗰啲咧，一定係要敲門㗎。嗰啲都冇喎，即係好撚大牌子，跟住好耐歷史都冇喎。
哇事啦，邊有鬼一定冇鬼啊？ ！OK， 冇事冇事。想見啊，但係而家。屌你啊！唔好啊！唔好亂講嘢，真係唔好亂講嘢，唔建議亂講嘢。唔係我真心喎，米爺你唔撚覺得有興嘅？即係喂，你冇人見過一次。唔係啊！我寧願唔見啦，我寧願唔見啦！屌！我寧願唔見啦，真係好恐怖啊！撚到有咁多啊！屌！真係驚，真係講真係喎。咁好地地擺本聖經喺酒店度做咩咧？我見嗰啲即係叫做 high brand 嗰啲咧，即係高級，即係正常嗰啲酒店咧，唔係嗰啲 up 得嗰啲咧，係真係傳統大酒店，間間都係有本聖經喺個櫃度。係啊，有原因㗎。咁個原因係咩咧？咁你有即係有人，即係有物，咁佢哋要係貨佢哋嘅。啲人要長期要獨住㗎嘛。係咪真㗎？咁係特登 offer 俾佢哋嗰啲係宗教問題嘅，實有嘅。係啊。你做嗰間有冇㗎？有。都有㗎。屌，所以你又唉。冇問題啊！呢啲基本設備咯，點會即係同冷氣、電視、雪櫃咪一撚樣必備咁有啲人講梗係要本聖經啊嘛，唔撚關鬼事啊！喂，工業大廈有冇啊？米爺，我想問下。我冇咯，暫時都我都話。我有聽好多人話工業大廈好撚多鬼啦，好撚猛啦。我都話我自己我都係齋聽人講多咯，我自己其實冇咩經歷喎，都話我自己個人個陽氣比較重可能。喂，但係反而去撚到工業大廈真係寒嘅喎，屌你！我又唔係，我又未試過，即係我去親嗰啲工業大廈都冇咩特別。可能我自己真係個體質可能好啲啊！我真係冇呢方面嘅經驗，我自己真係我又未遇過，所以我又唔太識驚咯。好撚恐怖啊！呢個阿爺你口震喎，唔使驚喎。陽氣重好難 feel 到，真係嘅。我覺得我自己係陽氣好重嘅。同埋我一次就係㗎啦，屌你老母乜嘢！我好少病咯，其實我好耐冇病過㗎啦，我好耐冇病過啊！我應該2年幾3年冇病過㗎啦。你知有人講過咧話咧，如果真係你咁勁咧，一攋嘢攋單最撚勁。咁就撲街啦！可能今晚攋單勁嘅咧，咁就撲街啦！真係咁就撲街啦！唔建議師兄。嗰啲嚇。唔係啊，你翻酒店咧，你翻酒店咧係翻 shift 㗎嘛應該。你要翻通宵㗎嘛？我唔使。啊，你唔使嘅，好啦。咁又去啦。冇啊！屌，冇鬼啊！好啦，冇事。喂 ，thank you 你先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希望今晚我屌你啊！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少癲啊！呢個師兄嚇，但係唔係 OK 嘅，因為佢都識講笑啊，所以個日咧輕鬆啲。喂，冇咩事咁啊。都係嗰句咧，因為我自己可能我體質太強勁，個人太陽氣重咧，我係點講咧？冇咩 feel 到呢啲。同埋我個人我自己比較中意睇鬼片，我中意睇鬼，但係我唔敢自己一個睇，我中意同朋友或者同女朋友去睇鬼片。有人陪我睇，我係唔驚嘅，完全。